點解我哋係腦閉塞定係點樣樣啊？你蠢定咩事啊？多隻天，我真係唔識字啫。其實你咪侮辱緊我哋，係好口。你話放假關放假字嘅。你做放假？他媽鬥一番。適逢呢個中秋節，咁梗係要應下節啦。今日我哋玩猜燈謎。我哋而家開始傳統嘅字謎篇，咁可能你哋需要用嗰個答案嘅。好，第一條，一人一半，感情不散，猜一個字。咁認真嘅？唔係認唔認真諗唔到啊嘛。亂答，好啊，心錯。好得翻。咁下個機會係我啊，係咪啊？係嘛？到你啊，係啊。線。錯。提示啦，我哋可唔可以啊？提示，佢係一個物件嚟嘅，嚇！對稱嘅呢個字，咩叫做對稱啊？個字即係佢左邊同右邊係一樣嘅。點解我哋係腦閉塞定係點樣樣啊？你蠢定咩事啊？俾多啲貼士嚟，有好多個人字嘅呢個字。我都係寫咗啲人字喺度。有好多個人啊嘛。有好多個人字。散。你話好多個散，我係覺得我係講好多個人字就諗到咯。第二個都係估一個字，有弟弟、姐姐、妹妹。死啊！我覺得我真係零分啊！我完全諗唔到喎。我知唱歌個歌，點解啊？歌欠咯，我唔明啊。因為有姐姐、弟弟、妹妹，即係冇哥哥咯，冇哥哥咪就係欠缺咗個哥哥咯。你洗下自己啊你，完全係。我攞住天，我真係唔識字啫。我係唔識嘅，呢個我覺得你都會估到喎。係咩都係字謎。係嘛？ 8個兄弟一齊上月，我知嚇唔肯定。係咪啊？貝字邊個背啊？咁即係錯啦。但係邊個背我就聽你解釋。貝咯，月亮啊嘛。跟住咧， 8字，你明唔明啊？純粹係一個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加咁樣。這是什麼？係啊，唔係啊個背字係唔係個係咯，都唔係一個月字。諗住差唔多樣啊嘛。你答埋就俾 tips 啊！你亂估啊！亂估肥啊！呢個係個月字邊係啊，其實佢唔係叫月字邊係啊係啊字邊係啊，係有呢一個嘢喺度嘅。我知脫啱，終於啱翻。哦哦嚇，點解8啊？上面脱字唔係8字嚟嘅喎，兩撇咯，兩撇都唔係8，脱喎。最似個8字嘅咯哦，因為咁樣係咪啊？喎。係啊。係啊。但係我係咁樣，我係咁樣嘅喎。我知啦，我唔係咁樣嘅咩？唔係啊，係咁樣。佢係唔識中文字。我真係一路都以為係咁樣寫喎，個脱字唔係咁寫嘅咩？唔係啊。係咪通用㗎？有通用。但係我真係個脱係咁寫咯，所以我完你可唔可以寫全估唔翻個正到啊！你寫翻個正字出嚟啦，教壞人啊！即係咁樣啊？係啊我覺得呢個唔係脱字，但係我覺得唔得咯，因為咧佢8個兄弟啊嘛，咁啲弟喺邊啊？我覺得唔啱咯呢題，好唔 fair 咯。我就係覺得，咁我都要 consider 埋啲弟㗎，咁佢得個兄冇弟，咁唔 OK 咯。呢條啊，唉可圈可點啊！最後一個字嚟啦，估一個字。一家有4口，仲有一隻狗。鬥快。我知，氣好勁啊！ logic。跟住我哋完咗字謎篇，而家係成語篇。嚇死啦！我都唔係好得㗎咋，寫字得㗎咋。成語啊，唉睇下點啊！而家係第5條，15的月亮。哦，死啦！我完全唔 get 喎。 15的月亮。完咯。有咩成語？我腦空白啊！團團圓圓。係鬼成語啊！一疊字嚟嘅啫喎。教月圓，類似呢啲咯。唔係。其實我哋15嘅月亮係好大眼嘅，好光嘅。係咯。就
度睇你講咩啊？嚇，係真係會用嘅呢隻字。唔識字都識。喂，佢講到咁，我哋我真係唔識字喎，但係問題係。但我識字喎，我覺得。係啊。有兩隻字講咗出嚟啦，已經。你頭先講咗邊兩隻字咧？可唔可以俾第一隻字？一定估到㗎。咁冇嘢啦。第一隻字，佢講咗嘅第一隻字。佢講咗咩啊？應該唔夠當係一個提示，我都唔記得佢講咩。你咪估錯咗第一隻字。係咯，我啱啱咪就係講咗呢個，我聽到你講咩？光輝歲月。所以我就話我知係光，但我都估唔到。呢隻字都諗唔到。正大光明。哇！我唔識字啊，公主。好好好。好嘅，OK，繼續。都係成語篇，我弱點。 4個字嘅。我都唔係好識。我驚你哋唔知啊，4個字嘅。成語我哋你啊！成語我哋知。你喺度侮辱5、6。咩啊？1、2、5、6。嗰啲咩啊？不三不四。 Very close。但係要我咩估？點解啊？咩？你啱啱兩個字咪 very close 咯？不三不四唔係咩？唔啱啊！我懷疑我個係啱咯，佢都係錯嘅。唔啱啊！點解？佢嗰個啱啲啊！佢嗰個。嚇？其實佢嗰個好似啱喎。唔係，講咗呢個你就覺得呢個啱啲㗎啦。你仲要估嘅嗰個位都係啱。一定係啦，一定係嘟三嘟四，但我諗唔到下一個啦已經。唔三唔四。我讀書。我好想堅持自己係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好似你寫錯字咁。你講到咁簡單，不如你直接提示。第一個字啊，雕。雕咩啊？快啲！丟三有咩事？我想丟三丟四。丟三下四。咩啊？丟三落四啊？係啊，但所以我就係諗丟三落四咯。唔計你啊！計我啊！又不三不四，又丟三落四啊！我覺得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唔會用，我唔會，我覺得不三。我啱啱係估下定落咯。你可唔可以 check 丟三下四有冇先？我覺得你要首先要出不三不四係咪成語先？不三不四唔啱嘅話，頭先個脱字都唔啱咯。得興又冇弟咁樣唔 OK 咯。喂，冇丟三下四㗎。2比4嘅。都係啊，丟完我哋都唔識。丟架我哋我覺得好易咯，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覺得好難。嚇？舉重比賽。其實你咪侮辱緊我哋，係好口。你話我好易喎。係咯。一舉成名。屌，係鬼成語。Tips 係第一個字同第二個字係一樣嘅。頭兩個字同重量有關嘅。斤斤計較。Logic。我哋難嘅嘢完咗啦，我哋而家腦筋急轉。Oh my god！我已經係閉塞中。下一個係估食物嘅蜘蛛結網，唔使寫字㗎。唔需要寫字，急轉彎啊嘛。但係我哋好似唔係好急喎。我哋勁慢。棘緊。呢個字咧，佢中文同埋英文係好似嘅個音，兩隻字咯。吐司。好叻啊！好贏得好啊！係咪啊？我真係諗唔到。Logic Queen。真係諗唔到。再估嘢食兩隻字嘅。OK。狼來了。狼來了就有狼啦。好嘅方向字嘅。咁多字嘅，跟住咧，唔可以講大話咯。狼來了嗰班係咪豬嚟啊？係我係我係咪係豬嚟㗎？係豬嚟㗎嘛嘛？係3隻小豬。係咯。唔係啊。嚇？
唔係嚟自唔三隻小豬。係三隻小豬喎。唔關唔係有三隻小豬事豬嘅咩？三隻小豬係另外一個故仔嚟嘅。扮阿婆。羊嚟嘅係咪啊？狼來了食物。喂，你好近啊你，好近啊！呢個人諗都諗唔到，應該都係你諗到。我真係諗唔到喎。你估啱個動物已經估啱咗一半，關羊事。但我知關羊事啊，但我諗唔到啊。除咗羊腩煲之外，兩隻字。兩隻字。貼字。羊肚。但係點解？羊肚啦，定係話？好都係難嘢食啊！題，三隻字嘅今次。有樣食物係有三個姓氏嘅。三個姓氏。羅宋湯啱喎，點解？唔係三個姓氏係咪啊？㗎？你有冇聽過？冇聽過，因為我飲啊啱喎。鬥快有咩鴨係用兩隻腳行路嘅？可能。鴨唔係全部鴨都用兩隻腳行路咩？你係咪答啊？全部鴨都用兩隻。啱喎。呢個係咩燈謎？我想問下呢個係咩燈謎嚟嘅？我想問你啱啱個腦係諗緊咩啊？咁講下。空白緊啊！唔夠唐老鴨嘅。冇喎，佢冇喺我個腦度出現喎。第12條啦，而家。估一個香港地名嘅呢個係靚老公。美孚好快啊！ ，easy。再嚟都係地方嘅，冇直路嘅地方。香港嘅地方嚟。灣仔。錯。冇直路嘅地方。嗯。荃灣。勁近我嗰啲全部都估錯晒。一定係灣㗎，但係咩灣啫嘛？所以我咪亂估咯。都係香港嘅地方。消防員放假。其實你已經贏咗，因為得翻知火炭。我頭先都諗火炭，但係唔會咯，即係我諗喎。炭咯，炭啊 ，enjoy。咁都係個人炭，唔係個火炭咯。三個字嘅個地方。個地方我哋去唔去㗎？平時？成日都去㗎。我俾多啲提示，你要用英文嗰個讀音去諗。咁我諗 fireman 定係消防啊？我 get 唔到完全。放假。關放假字嘅。你做放假假嗰個點樣音定係咩？係嗰個讀音真係歪咁樣樣就解釋到嘅。村灣人咁樣就會即刻知㗎啦。九龍地鐵站名嚟嘅。有呢個地鐵站。我而家逐個地鐵站，仲要九龍，讀撚我嚟聽下。但係嗰啲全部都唔關事㗎喎。你試下。紅色線。紅色線唔係，我一直諗綠色咯。Sam J Po 第次 call。長沙灣，再多啲人去嘅。再多人，紅色線，尖沙咀咯。其實頭先我第一個就諗尖沙咀，但係完全唔關事咯。仲有咩？油麻地，油麻地，哦，油麻地。我唔知個油麻地啊。你講完油麻地，我估到油麻地，但我都唔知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個油麻地。我覺得你已經贏咗，最後一條啦。馬騮失聰，估人體器官。人體器官？我覺得佢應該估到。嚇？我應該唔想諗。點解係馬騮咧？唔係我失聰，失聰我想講龍啦，窿有咩窿咧？你個窿係龍有窿，你係承接上係優媽地咁樣，有少少影響咗，我覺得。馬騮窿咗呢馬騮窿咩嚟㗎？個中文得㗎啦呢個。點解係馬騮啊？關事咯。喉嚨。你已經總結。我5分，坦坦係有9分，耶！好叻啊！果然係 Logic Queen 啊！中秋節快樂！唔係啱啱嘅最後一條。 5分啊，最後一條。唔使，我唔使，唔使，可以反笑。
使，我冇佢個人咁唔公平，係輸就輸。但我冇成功。